想到他默默地處理下，記起多少舊情話，每段往事升起沉下，看流雲不說話，寂寞吧，苦悶吧，想起當天月明下，兩人含笑到傻話，心裏的他快歸來吧，這裏才是快樂老家。結婚離合再相聚，成功挫敗難管他，悲哀因有他，快樂唯有他，跟他受苦也罷，他知道否？我在想他。快樂老家。錦明你好，你嘅歸來吧，四眼燈我哋交俾評審。其實你一開聲咧，我覺得你有少少揮字嗰啲咁嘅touch 喺度，尤其是啲高音嗰啲長音咧，後面嗰度咧係攞到啲分，所以我差唔多去到尾先撳。但係當你要再走遠啲咧，就可能好多要提升啦。知道，多謝。Thank you。其實你呢個表現咧係唔錯嘅，尤其係後勁係凌厲嘅。但係你個少少問題咧就係你個胸腔係略嫌咧係單薄咗啲咧，所以就係前邊我覺得唔係咁好。但係去到後邊你想發揮嗰啲比較有力嘅高音啊啲長音咧，你係處理得唔錯嘅。收到，知道。可怡老師，海選嘅時候你係咪都係唱呢一首歌？係啊，冇錯係。係啊。點解我冇撳呢？其實我都想嘅，但係我覺得你今日嘅表現比海選嗰日好似差咗啲。再接再厲。收到，OK。好啦，錦明，你今次又爭咗阿海怡一眼燈，下個回合還翻俾佢咯。知道，好嘛？一定。加油。OK，收到。Yeah。Thank you。多謝。